喂，大家好啊！又翻工啦，我法骨龍嚇。咁啊，有啲康友啦喺即係最初或者天地第一集之後咧，都喺度講啊。喂，可唔可以講下波啊？講下馬啊咁樣。講馬啦咁樣，大家睇大熒幕咧，通常嚟講咧就玩馬啲康友咧，比我熟咧係好多個，甚至乎即係我爆埋出嚟咧，佢哋會有啲 TG group 嘅 tips 啊咁樣俾埋出嚟咁樣。大多數嚟講咧，即係馬會咧，你要記住就係佢唔驚你唔玩，佢更加好多叫做 promotion 叫你玩。咁但係即係有陣時咧玩馬，我覺得你可以玩，但係玩得叻啲咯。所以玩得叻啲嘅意思就係話，你唔好中晒落去啊咁樣。第二樣嘢就係、我多數嚟講咧，即係我覺得馬，我好信一句嘅，呢個係我個 friend 講嘅，就係、假設啊，快活谷啊有12隻馬，佢話12隻馬都喺條賽道嗰度跑啦，仲有12個畜生騎住12隻呢啲馬嘅畜生，即係馬上面呢個咧，其實係有24個畜生喺度跑緊嘅咁樣。咁啊，多數嚟講啲咩咧，就係話你唔好話哇，我度咗咁耐一定得啊咁樣。好似華仔喺呢個賭入1999都講啦，啲練馬師一年都係賭8場10場啊，因為你唔需要同佢搏命咁樣。咁啊，去到馬會呢個網啦，我好似上一集都講啦，就係香港勝在有 HKJC 啦咁樣。呢個 HKJC 入邊咧，呢個賽馬資訊咧，其實好幫到大家嘅。幫到大家啲乜嘢咧？就係話你睇一啲叫做馬會嘅資料的話咧，佢又會分好多嘅。足球嘅賽馬，你要記住撳呢個賽馬資訊之後咧，撳呢個賽事資料嚇。咁然之後賽事資料咧，其實就係入邊有好多嘢咧，係可以俾你睇到。首先一樣嘢啦，多數嚟講咧，你要記住馬咧，佢唔係話喂我想報名2日之後跑就報嘅，佢一早咧就已經係報咗名。我要跑呢一日嘅邊一場咁樣嚇，幾多米咁樣嘅。好多時就係話佢未必話我日報一日嘅，佢未必可能就係錄影呢個時候6月11號，佢可能就係報6月13號，同埋再喺之後一個星期嘅賽事咁樣。咁啊，佢報嘅原因係啲乜嘢咧？有機會佢可能就係話，喂，我6月13號 which is 喺2日之後，我可能係輸咗嘅。我又想好快咧係復賽，咁然之後咧就一定係6月13號嗰陣時咧，佢睇下跑成點先，然之後咧再如果輸咗溫輸咗，然之後6月20號或者6月21號嗰陣時咧再復賽嘅咁樣。咁有啲即係好彩啦，咩意思咧？佢6月13號就贏啊，6月21號之後佢又贏，呢啲要搭一搭咁贏嘅嚇。咁啊2場都贏的話咧，咁就好 happy 啦。一般嚟講咧，喺香港咧養一隻馬，我岔開少少啊。馬主係好多時就係話，我一定要睇嗰個養馬費用，然之後就係話我係唔係繼續呢隻馬嗰個叫做競賽生涯嘅。嗱，一般嚟講啊，你一隻馬的話咧，3班4班每年啦，或者每個馬季咧，講緊一隻 win 2個 pace， 咁然之後圍到嗰個養馬費嘅咁樣嚇。咁啊，因為你養馬唔單止養佢啊，once 如果佢可能去下旅行仔，所謂去下旅行仔即係去從化嗰度又要一筆錢，跟住呢度醫療嘅嗰度又有一筆錢嘅咁樣嚇。最平或者比較平少少、性價比高啲嗰啲咧，可能講係希斯嘅咁樣。好，所以點解話希斯嗰啲馬房咁嗰啲馬都會比較即係叫受歡迎少少咯咁樣。好啦，咁啊講翻轉頭啦，多數嚟講就係、我都會睇就係話，咦馬匹有唔同嘅資料嘅咁樣，但係咧你睇呢個報名表嗰陣時咧，你就會睇，佢排邊啲咧？佢排邊啲為先咧？咁樣又優先次序係點咧？好多時就係話練馬師個優先次序咧，係咪真係咁準確啊？係咪真係可以咁容易信賴咧？咁樣，咁我覺得係可以睇一睇嘅。咁啊，呢啲就賽事班次就2班、4班、5班就唔睇啦嚇。呢啲叫新馬賽啦咁樣。新馬賽通常嚟講出馬都係好少，因為季尾嘅情況咧出嚟的話咧，就有啲叫做2歲馬，2歲馬就可以係出嚟跑噶啦，已經到嚇。呢個賽事資料咧，
例如我講緊錄影啲實打，我好強調11號，然之後13號呢個賽事。你聽啲講馬佬咧，佢就好得意嘅，佢會話啊呢隻嘢咧就上場係點係上場係點，其實咧佢多數都抄出嚟嘅咁樣。好多時就係話，咦你睇呢個排位表入邊上次嘅競賽事件嘅摘要啦，咁呢度已經係講每隻馬。佢上次係點？可能就係話，哇唔係喎，上次佢受困喎，未能望空喎咁樣。多數嚟講，例如1場1啊、禪定閃亮啦，呢啲咧其實就係5月31號咁啊，匆匆再出嘅，匆匆再出就係話，我希望再搏一搏啦咁樣。然之後呢啲就唔使講啦咁樣，然之後都係同類型嘅2場啦咁樣。然之後有一啲就係話，喂有啲都可以留意嘅喎咁樣。咁但係多數嚟講咧，同賭波一樣，就係咩咧？喂，你上場如果係受咗咧，跟住咧佢今場咧可能都係可能啊，未算係最熱，但係可能係第2、第3咁熱的話咧，你就要留意佢，因為呢啲咧好明顯就係上次佢嗰班幕後就唔需要問我係邊啲嘅，大家聽2隻字幕後。嗰班幕後咧，如果博失咗的話咧，今場又要揾翻錢嘅。咁啊，所以點解有陣時咧睇馬叫做跑馬咁樣？跑馬第一樣嘢唔係睇賽績係點樣，而係睇上次佢跑成點，同埋對比翻今次嘅賠率係點。假設上場贏咗，今場就對住差唔多咁嘅賽事嘅對手，咁啊差唔多賽事嘅對手理論上應該熱門㗎啦。咁但係點解佢又係冷門嘅咧？佢未必會搏嘅嚇，好多啲3、4班啊嗰啲馬都會係咁嘅，個盤都會冷咗，你就知道嗰班幕後唔會搏。好啦，如是者就1場咁2場係咁啦，咁啊一路睇第11場咧，咁每隻馬咧今次出賽嗰時佢都會講翻就係話上次嗰個摘要係點嘅嚇，即係例如呢啲咧。好撲街啊！黃龍飛將早啲搶後啦，接近1000米嗰陣時咧收慢咗，接近200米嗰陣時咧被他嗰個騎師嘅馬邊意外擊進頭部，好撚慘嘅，又係俾人淹吻咗之後咧，跑馬嗰時又要俾人打穿打個頭咁樣，呢啲好錫咁，但係即係如果真係喺投注角度嚟講啊，我哋就唔會話喺呢啲係諗太多嘅。好啦，一路落啦咁樣，然之後咧講馬路一定會話喂呢隻馬咧上場咧就。邊隻對賽係點啊？你覺得係哇好甩鋪啊，好甩型啊咁樣？其實咧呢啲咧係已經係有晒㗎啦，啲資料有晒㗎啦，咁樣都例如11場嘅呢一啲對賽記錄啊，咁樣贏又係點啊？好多時即係我又講翻轉頭，你又咪對比翻嗰個賠率咯？唔係喎，我上場贏佢咁多喎，點解今場我冷佢咁多嘅咁樣？即係有。跑馬都有好多 variables 嘅，有好多嘢去影響嘅，咁啊，所以就你再要睇睇啦。嗱，呢度好好嘅，嗰個磅又差幾多啊？即係大家都知道，個磅越重的話，嗰隻馬要受嘅力係越重啦，咁樣，所以就係即係要比較 fair 啲，就係喂佢如果高分的話，佢咪高啲嘅磅數咯。好肯定就係話，如果個分數嚟講咧，多數嚟講係差1分的話咧，咁就要讓一磅，高分嗰個1分咧就要讓磅噶啦。咁但係有陣時就話咩叫蝕磅啊？蝕磅就係話，假設你高佢20分嘅，咁但係你最後只係讓佢15磅啊，咁呢啲咪低分嗰啲咪叫蝕磅咯咁樣。仲有好多嘅咩特別因素啊？呢啲就嗰啲配備啊點樣，好多時睇馬又好或者跑馬都好咧，就馬好中意就係話，佢有新鮮感嘅。有新鮮感係乜嘢咧？即係好簡單。過往嗰3、4個禮拜咧，我都記得有一場錄影嗰時候3、4個禮拜之前咧，就係維港智能爆冷贏咗場快活谷啊！但係佢不嬲都係跑呢個沙田嘅，佢轉一轉個 track 啊，轉一轉個跑道嗰陣時咧，就已經係爆冷爆出嚟咁樣。咁同埋啲配備啦，今次有帶，今次冇帶咁樣，係咪有啲啟示咧咁樣？同埋成日記住從化梅港日期啊！從化意思好簡單，就喺廣州對上嗰個從化嘅地方咁樣，然之後係好舒服嘅。你要記住，如果你有去過啲康友咧，大家都知道從化呢個根本嘅地方係值得係即係每個禮拜跑2次馬添嘅。嗰度係其實係好嘥嘅。咁啊，多數嚟講嗰度係食好住好啊，對啲馬嚟講。咁多數嚟講食好住好的話咧，佢翻嚟咧
其實係對於佢嚟講係會比較好啲嘅，真係好似你去咗 camp 咁啊，去咗個旅行咁啊，點解你翻嚟唔撚同啊？嗰日翻嚟嗰陣時，食撚咗步步超人咁啊，好撚勁啊！你跑馬嗰陣時候，唔係喎，你想度馬，你要度呢啲就係話，咦佢有啲咩特別因素嗰啲嘢，例如呢又係講黃龍飛將啦，好慘啊！上場又俾人打咗個頭，1月嗰陣時候，原來24年啊，佢都會 stay 翻出嚟，已經閹割手術咁樣，又俾人閹咗條椎，唔係椎唔係閹，即係俾人切下可能個睾丸咁樣，咁樣好慘嘅咁樣啊！咁然之後呢啲就係咩難以接受啊、難以失望嗰啲令人失望嗰啲，你要記住，到時候佢如果出嚟個賠率咧表現難以接受，但係如果佢係熱門的話咧，你要記住。呢啲係貴嘅，呢啲賠率嗰啲馬咧，如果佢熱少少的話，熱到可能4-5倍咧，你就係要買㗎啦咁樣嚇。一隻馬表現難以接受咧，佢係重新需要呢個試習嘅，即係晨操還晨操，試習還試習，多數喺朝頭早嗰陣時候去試習。咁啊，然之後咧競賽小組會話：喂，你隻馬係有翻嗰個叫競賽水準啊！咁佢先至，例如出唔出到閘啊，即係唔係大家以前知道嗰個百幾之星咧？佢一出閘嗰陣時候，佢企喺度一粒木啊，或者跑下唔跑嗰啲嚟嘅嚇。咁然之後你就要知道，咦佢隻馬係咪通過呢啲嘢咯咁樣？所以有陣時咧，好多時就係話我哋度馬咧嗱，你就可以咁樣度咯。自扣層出賽馬匹及新馬獎金，我哋講緊150萬。我好多朋友係即係唔係話晒命啦咁，但係啲朋友咧一有啲新嘅馬咧，第一季攞翻嚟嗰陣時咧，佢又好想要呢個真係 bonus 嚟嘅。呢個150萬佢真係佢自己直代啊，跟住有啲係可以去到300萬添，即係好多時你例如呢啲8場、9場、10場、11場，呢啲就係佢嗰個 intention 就係希望可以攞第一。如果唔係你去到下季嗰陣時咧就未必話攞到呢150萬，所以一定咧多數嚟講，唔係馬主自己講啊，個練馬師已經同你講就係我已經谷到佢去到呢個 standard 啦，應該贏到嘅，應該咁最後贏唔贏都唔知。咁但係我係為咗呢個150萬獎金，好多時買馬咧你要買獨贏啊！我講多一次就係買獨贏咧，你要睇呢樣嘢，嗰個 intention 係好大嘅。試習結果嗱，點解要講試習結果咧？因為嚟講，差唔多係每一日都有試習，咁但係咧，全天候跑道即係意思係喺泥地跑道。咁每隻試習嘅馬咧，你要記住，佢未必就話俾100%嘅。咩意思咧？嗱，我假設開出嚟啦，呢組嘅賽事，多數嚟講都係雞雞地嗰啲3-4班啊嗰啲賽事。咁你見到全部都係推，全部都係推咩意思咧？我好肯定嘅一樣嘢就係話，通常我朋友啦，例如管啲馬咧嗰啲咧，啲朋友佢都會話冇喎，只係希望隻馬有翻嗰個競賽嘅心態，跑馬嗰個心態之餘的話咧，咁有陣時候就算你嘉應之星又好，浪漫勇士都好，佢都唔會話我同你一開出嚟咧就同你係咁去盡100%，佢要係留翻啲力都好啊，或者狀態都好啦。呢啲試習如果有啲咩嘅手影咧，就係話喂唔係喎，連隻馬都自己都好搶口，咁咧呢啲叫做好似叫做到咗啲手影出嚟咧，呢啲就可以留意啦咁樣。每一日咧去跑的話咧，試習可能講緊係都有好多組，有啲去到嗱，例如呢度啦，頭先講嘅沙田啦，呢啲係從化啦。從化嚟講咧，你要記住潘頓係唔會上從化嘅。就算佢上咧，可能1年2年咧先係上一兩次嘅咁樣嚇。咁然之後就從化咧就唔同喎嗱，即係個跑道嘅 track 咧，頭先俾大家睇啦，係好舒服嘅，同沙田嘅 track 係唔同嘅。所以啲馬嗰陣時點解話去完從化咧係會開心翻嚟之後，跟住喺沙田翻嚟咧，沙田自己跑咧，你睇下個賽道啊，同埋嗰個成個 facility 同香港本身嘅沙田係唔同。嗱，好多時我哋都會睇，咦佢如果喺從化試習係靚嘅，佢谷行個狀態咧
就會翻嚟㗎啦咁樣嚇。咁樣呢啲例如堅先生咁樣，我都好中意呢隻馬，因為第一準成啦，第二就係話佢啱啱先4班開始嘅，即係呢啲仲係有數圍嘅都嚇。咁但係佢就未咁快話佢會翻嚟先咯嚇。多數嚟講有機會可能養多一陣咁樣，然之後希望講緊而家3歲馬準備踏入呢個成熟賽期嗰陣時候咧，可能會7月叫做收呢個 season 之前咧，佢應該會翻嚟，然之後去搏一場嘅咁樣嚇。即係講咗咁耐啦，嘅意思就係話，記住賭馬同賭波一樣啦，就係你都要睇賠率啦，睇賠率之後的話咧，你都要睇下對唔對稱，同埋幕後有冇手影咯。唔好一味依賴就係話，喂我一定係呢隻啊睇咗神操啊嗰啲，睇埋賠率，然之後如果對稱嘅，咁你就諗係咪真係咁對稱喎嚇？如果唔對稱嘅，特別係啲手影啊，或者係做得同平時咁懶又唔同喎，熱咗咁多嘅，咁樣你就可以留意下啦嚇。好，今集咧華仔天地咧講呢個馬仔講到咁上下啦，希望大家都係嗰句，睇到呢個節目嗰時候咧，都係世界盃嘅中後旬啦，大家仲係有錢贏啦，就咁，下集再見。